師兄想問陣間有咩策略？大家一人答下。嚇？佢哋扮死全部。扮死得啦嘛？我哋殺佢哋，我哋唔好死，我哋就贏啦。哦，呢個中肯啦。跟住 Evan 就誓死追隨。誓死追隨。Evan 好嘢。Evan 叔，耶！嗱，你跟唔到個節奏啦，我哋誓死護住 Evan 叔啊嘛，耶！咁我睇翻呢個位咯。咁我上因為嗰個下低穿窿啊嘛，我打嗰個位啊。九叔，有陣間有咩策略？咩啊？唔好死。梗係死咯，盡量唔死。呢個最好嘅策略㗎，係咪？我覺得呢個係咁嘅。講一次。殺唔到佢都唔緊要。殺到人唔好死。殺到人唔好死。好。喂，你嗰邊啊？你過嚟做咩啊？好，good。開機，開機。股票手斜個中間，唔好企，唔好上去啊！手斜個佢唔出嚟，唔使理佢啊！喂 ，camman 喺度啊，睇住嚟打啊，唔好打我啊！我㗎，真係唔使理我嘅。哇！得唔使理我，唔使理。我唔係你敵人。我爭打佢。Hello， 喂 ，say hi，yeah！ 我好似冇人喎，我睇咩？你要衝過去先得。Say hi. Hello. Good. Say hi. Say hi. Hello. Say hi. Good. 得自己好。Camman， 唔好射我啊！自己好啊！你射我兩槍啊你。OK。喂寶，揀啊！呢度哎呀！1、2，係。Good。Teamwork。10